大家好，今日係星期三，係聽眾投稿嘅時間。今日都想講翻次啦，非常歡迎大家投稿嘅。咁如果有任何嘅親身經歷，又或者係你嘅朋友、家人遇過一啲難以解釋嘅事呢，都可以 email 俾我嘅，咁我會安排星期三讀翻出嚟啦。咁聲明翻先啦，本集嘅內容不包含廣告及商業成分，故事內容純屬個人聽眾個人嘅經歷，與任何嘅宗教信仰活動無關。同時溫馨提示一下，節目含有一定程度嘅超自然現象話題。咁未成年嘅小朋友要想聽呢，就揾埋爸爸媽媽一齊聽啦。咁仲有其他 speaker 旁邊嘅朋友仔，如果你中意聽嘅話呢，就安安靜靜咁聽啦。咁最後一題啦，任何嘅投稿問題可以大家 send 翻去，勞煩大家 send 翻去我哋嘅 email 嗰度。Good Storyteller 嘅 email 放咗喺下邊上面熒光幕同下邊嘅描述欄。咁準備好呢，我哋今集就開始啦。咁今集咧有少少特別嘅，就係有聽眾咧就來信嚟咧，就係用語音來信嚟嘅。咁我就問準咗佢意見啦。咁佢又唔介意我剪輯完之後咧，即剪輯咗嗰啲停頓位之後咧，就原音咁樣放咗上嚟嘅。咁我係完全冇改變過佢任何嘅含義嘅，除咗啲粗口嗰啲啊，我 cut 走晒之外。咁我亦都非常歡迎大家咧就可以用錄音嘅形式放上嚟，但係咧就最好清楚少少，同埋如果你真係想講粗口嘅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就當然喺節目上面就唔會放出嚟啦。我都係會經過呢啲咁樣嘅剪輯嘅，因為每個人講嘢都有停頓位啦，咁可能會個停頓位或者係嗰個猶豫嘅時間都唔同，唔係就係大家聽眾，我都一定有好多添，所以我 cut 到會比較工整少少，咁大家聽得舒服啲，係啦就係咁啦。咁今日咧呢位聽眾叫陳飛，係啦，咁準備好大家就開始啦。咁我想同你分享一段進入咗異空間嘅經歷啦。個時間都非常之 flash 嘅，就係今年嘅初三，即係2026年新年嘅初三嗰一日。咁我當日約咗一個朋友，咁佢叫飛魚，去行大潭水塘啦。我哋嘅目的地就係喺大潭水塘一路行翻去鰂魚涌金督馳雅徑。大潭水塘度行咧，大約有兩條路啦，即係我講嘅石屎路啊。咁石屎路就有一條係上翻去大風坳啦，咁另外一條就係沿住大潭水塘，跟住經翻個柴灣再去鰂魚涌咁嘅一條山腰嘅路。咁我哋諗住係行山腰路啦。沿途都非常之好嘅，咁當日嘅天氣亦都唔錯，唔係太曬，又唔係天陰，係有陽光嘅，呢個都幾緊要。咁我哋開始去到一個分叉路口，喺大潭水塘行翻出去分叉路口，咁個分叉路口就係一條路上去大風坳，另外一條路就係沿住山腰咁樣行啦。咁中途係有遇過人嘅，咁遇到一 pair 男嘅情侶啦，咁佢哋抱住一隻狗仔。好正常咯。咁我哋去到再前少少嘅時候，仲見到一堆應該係國際學校嘅學生啦。咁佢哋喺我講山腰嗰條路嗰度，佢哋沿小徑上翻去大風坳，係有條咁嘅路。咁如果你有需要嘅話，我都可以遲啲喺個 Google Map 去話翻俾你聽係邊一段。咁過埋呢一堆學生嘅時候咧，就一切就開始變得唔正常啦。但係我想講嘅係，我係唔知由幾時開始就入咗異空間。咁我哋一路行，由頭到尾我哋講緊係兩個人嘅。我嘅位置係喺飛魚嘅前邊，佢喺我嘅右邊後邊嘅。OK， 咁呢一個位置我諗都要記一記啦。咁喺現實入邊咧，呢條路係基本上係平路嚟嘅，石屎路嚟嘅。咁佢唔會有一個好急嘅上斜啦，又或者落斜啦，亦都中途嘅山路都唔算係有太多嘅小徑嘅，咁而當然我哋亦都冇選擇到啦。咁一路行，忽然之間唔識得講，我諗呢個係成世人都未試過有嘅感覺嚟嘅。第一個感覺就係我好似行咗好耐，嗰種好耐嘅感覺咧，唔係講緊1個鐘2個鐘，你係覺得好似行咗1個禮拜、1個月或者1年咁樣嘅感覺。喺呢一刻，我忽然之間。即係唔止我嚇，咁當然係連埋飛魚啦。咁一陣間我都會講我哋嘅經歷，入邊有少少唔同嘅位，我會同你講翻。咁我忽然之間有一種寒意，嗰種寒意好似係由個天庭過，有一個滴咗一滴淡，即係好凍嘅感覺，係喺個大路嗰度一路落到腳趾尾。我唔識得講嗰種感覺，但係我人生未有過嘅感覺。
跟住我擰轉頭望一望飛魚，佢望住我諗大家都已經感覺到係非常之唔對路。咁忽然之間咧，你就會覺得我好似入咗另外一個空間，係喺完全冇偵視底下去入咗呢一度。所有嘅嘢係冇變過嘅。我嘅右上，即係我嘅前方嘅右邊啦，我右邊係落山嘅，即係嗰啲山坡啦。我自己都行咗好多年山，港島嘅所有嘅山小徑啊，又或者大路我都好熟嘅。咁但係唔知點解我個感覺就係我落唔到山，我望落去我係望到一堆樹根啦嚇，同埋有霧啦。咁而我正前方我嘅能見度大約係20米到30米左右，同埋永遠係轉緊左嘅嚇，永遠喺我20-30米嘅時候係轉左啦。咁我向後望，我啱啱講過我向後望飛魚啦，咁亦都係20-30米嘅距離。而呢20-30米之後咧，所有係好似你睇電視咧嗰啲霧啊。即係如果你有睇《Mist》呢套電影嘅話，我諗你會明白，即係嗰個所謂睇唔到前路嗰個感覺啦。即係其實好似入咗山人超啦。咁我左邊咧就係山坡嚟㗎啦，右邊我睇到喺我嘅右上角嘅位咧就係嗰個海防博物館。咁海防博物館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有行嗰條路，你知道喺大約柴灣有另外一個，即係海防博物館對面咧，係另外有一個紅色嘅建築，我係見到呢啲嘢嘅嚇。但係我就唔知點解我嘅感覺落唔到山。但係正如我所講，我啱啱嗰個由頭寒到落去嘅感覺之後咧，我就知道我唔係喺現今嘅世界啦。即係點解我咁講？因為我同你講就係話，啱啱我哋去行我行咗一個好耐嘅距離啦，好耐嘅時間啦。唔係用日嚟計咯，係用真係用星期啊、月啊、年啊嚟計啦。而我啱啱同你講嘅景色咧，就係無論我行幾耐咧，佢都仍然係喺我咁遠嘅。即係我行咗好耐之後咧，我仍然見到嗰堆嘢，但係嗰堆嘢永遠就係喺我前邊，佢嘅距離感係冇變過嚇，係完全冇變過。咁呢個係第一個感覺，咁開始驚㗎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啦，咁我哋兩個係冇出聲咯，咁我繼續行。咁而我自己去行山我都會有一個習慣，就係我會望我隻錶，咁大約通常我會每3個字，即係每3個字睇一次，因為咁我咪計到我行嗰段路要幾耐咯。咁我記得亦都有分享咯，即係後來同飛魚呢個人，我同佢係講翻話，喂而家幾點啊？11點半，到我一路開始有數嘅時候，我記得我係已經睇咗最起碼6次11點半。咁同埋我去到第6次嘅時候，點解我要講話即係我記得啦？即係其實我好多嘢好似陸續唔記得。就正如我所講，我啱啱一路行嘅時候，我永遠係喺20米轉左，轉嚟轉去，但係你個景色冇變。因為如果你不停轉左嘅時候，你 either 你係翻去大潭水塘，又或者你入咗山嗰度，你唔會喺右手邊永遠係靠海噶嘛。即係我嘅所謂右手邊靠海就係維多利亞港啦。咁我哋見到咁呢個係第一個景象咯。咁呢個景象入邊咧，我個感覺係好似不停喺度喺一個空間入邊轉圈，即係例如你如果你行山，你攞一部電話你去錄嗰個景象啦，咁跟住你停咗，你不停重放嗰種感覺，我喺嗰個空間入邊呢一個係第一嘅感覺啦嚇。咁亦都點解我話今次異空間係咁恐怖咧？咁因為入咗呢個空間入邊之後咧，其實啲影像咧佢唔係線性咁出嚟嘅，即係我喺我一路行山嘅時候，同時間我係會有其他嘅空間嘅感覺出到嚟嘅。我唔係好識得形容，但係除咗我喺度行緊以外咧，我係有幾個畫面彈出嚟咧，我係見到有一個 keyboard 啦，跟住見到有一個左手嘅影喺度打緊字咁啦。咁我仲好記得嗰隻左手嘅手係着住一件格仔衫，即係呢個畫面係咁樣跳嚟跳去啦。咁我繼續行咯，咁問咗6次，咁我嘅感覺就係我好似每轉一個圈，我就有啲嘢唔記得。同樣嘅經歷，其實如果有機會你中意呢個故事嘅話，我將來可以再分享。我20零歲嘅時候，我都曾經入過一個異空間啦。咁但係即係今次太勁啦，我先講咗呢個先嚇。咁呢一個感覺就係我喺度行嘅時候，我感覺我喺度俾人 delete 緊啦，即係好似你係處理緊一個程序，即係例如你 install 一隻 game 嘅時候咧，咁佢咪有啲嘢 loading 啊，咁你有啲畫面睇到啊，我感覺我好似入咗呢一個咁嘅狀態入邊啦，我不停喺度轉左啦，咁
而同時間其實我唔知點解我同飛魚，即係我後邊嗰個飛魚，我每次講幾多點半嘅時候咧，我感覺我唔係講出嚟嘅，我諗咧，跟住阿飛魚佢嘅思想佢係同我 connect 咗嘅嚇。我哋兩個係即係幾多點啊？11點半，11點半。咁冇理由㗎。我嗰日我仲即係好不幸地，我都係一個滿身銅臭嘅人啦。我就喺度睇隻錶，今日帶隻撈噶嘛，隻撈係動能錶嚟噶嘛，我冇理由隻錶唔喐嘅又好好笑喎，我又唔知點解，我又覺得除咗驚以外，我冇諗到任何解決方法。我當時我個腦入邊咧就只係剩翻兩個想法啦，隻錶壞咗，我要落山整錶。我係諗住要落山，咁飛魚仍然企喺我後邊啦。咁我哋繼續行，我仲記得當中有一段路咧，因為我同你講話行得太耐啦，我中途我仲問咗佢6次 ，which 阿飛魚，即係我個朋友喺後來同我講喺佢嘅記憶入邊啦，我係問咗3次啊，即係喺數目字上面係有一啲唔一樣。咁即係啱啱講咗啦，我大約係望咗6次11點半，跟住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我喺其中一段路咧，我最起碼問咗佢6次，其實我哋係咪死咗啊？因為我唔識得講嗰個空間，嗰個空間其實同我哋正常所處嘅空間係完全冇分別嘅。但係點講咧？佢係一個正常人，你會見到有一啲空間，你係覺得冇生氣嘅，即係真係好似 Silent Hill 咁嘅 vibe 啦。咁但係你個感覺都。啲嘢係全部唔喐啦，同埋你係覺得佢係一個非自然嘅物體啦，即係周圍嘅環境變咗，你純粹你係覺得好似啲嘢全部係假嘅，咁但係你喺度繼續行緊，咁跟住我啱啱亦都有同你講啦，我哋不停喺度跳緊畫面噶嘛，我想講就係喺我行緊嘅時候，其實嗰個着格仔衫打緊字嗰個人，佢仍然喺度繼續緊嘅，即係個畫面如果用我哋正常嘅3維或者4維嘅觀念去睇啦，我解釋唔到點樣樣，但係喺個空間入邊，我知道我係同時間係有最起碼係並存緊2件事情，我係睇到啦，即係第一個就係我喺度喺度行緊啦，第二個就係我好似用一個第三者打機嘅角度見到一個人喺度打電腦啦 ，which 其實都幾有趣嘅。咁打電腦嗰個 keyboard 咧係最起碼係90年代 keyboard 嚟㗎，而我見到個 mon 嘅個 mon 係一啲即係如果你應該同我差唔多年紀，你知咩叫做DOS 㗎啦，係喺個 DOS 嗰度打嘢嘅，咁係一啲打緊一啲曲咁樣樣啦，咁樣嘅狀態。咁而呢啲畫面一路行嘅時候，我嘅感覺我係不停唔記得一啲嘢咯，即係我不停喺度唔記得好多，例如我唔記得我點解我喺度行緊乜嘢咧，即係我唔知嘅喎，我已經唔記得咗我係行山嘅，你係忽然之間覺得我點解喺呢度，我到底行緊乜嘢 ？OK， 咁好驚啦，好驚！我哋中間係有跑嘅但係都係過咗我講嗰種耐。嗰個時間係同我哋現實空間唔一樣嘅，嗰種好耐係幾個世紀幾年，我淨係不停喺度轉右轉右，但係我每轉一次右，我就好似唔記得一啲嘢。如果按我嘅朋友嘅講法啦，嗱 which 我而家講到呢度，我嘅朋友嘅經歷係同我完全一樣嘅。去到此時此刻，即係喺我哋 lost 喺異空間入邊，未做任何行動，純粹喺度行緊啦。咁佢同我嘅分別就係佢見唔到嗰個 programmer，佢係見到一個光慢慢消散緊。同埋佢嘅感覺就係佢覺得佢自己喺度消散咯，咁我覺得幾有趣嘅，因為你其實即係我哋正常人諗，即係你最多死咗咁樣係嘛？但係你唔係嘅，即係阿飛魚都話我未試過有一個感覺係好似係消散緊，即係個感覺好似喺呢個空間入邊每轉一個圈，我就會唔記得多啲嘢，慢慢俾人 delete 咁。我都有同樣嘅感覺，咁好驚咯。咁我一路行，咁我開始好記得啦，咁我就開始捉住佢隻右手喺度跑，我捉住佢隻右手一路跑，我仍然都要講就係話，唔知跑咗幾耐，係跑咗好耐嘅。咁喺呢段情形咧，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咁阿飛魚同我嘅感覺係唔一樣嘅。咁我例如我啱啱話佢喺我嘅右後方啊嘛，我望佢咧，佢係喺我下邊嘅，我嘅感覺我係向緊上行緊。即係好似無端端向緊上山嘅路，但係飛魚咧就同我講佢當時望住我咧，佢係要耷低頭望我，因為我哋係向緊下行嘅，即係我係向緊上，佢係向緊下，但
但係 which 我哋都即係冇分開過啦。但係個空間就係咁樣 distort 咗啦。呢個都好有趣啦。咁同埋佢見到嘅嘢同我見到嘅嘢唔一樣咧，就係我見到就係前面仍然都係一條路，但係開始唔知點解唔係轉彎啦，但係一條無盡長嘅一條上山嘅路啦。而佢見到嘅就係一條下山嘅路，即係我哋喺度落緊去，而我前邊係我揸住一盞燈之類嘅嘢。我嚟到呢個位嘅時候，首先我哋再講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我都感覺到我個意識喺度消散咗啦，即係好似你飲酒飲到好醉，就快暈低嗰種感覺。我個腦當時淨係揸住咗一樣嘢，就係勞力士冇理由唔喐嘅嚇，冇理由係11點半。一定係有啲問題，我要落山整錶。我當時我係記住呢兩樣嘢嘅啫。咁我哋一路喺度行，再唔知過咗幾耐咧，就開始更加害怕啦。因為真係喺個即係除咗你個意識消逝咁，你個意識仲喺度噶嘛。但係你覺得係過咗好長一段時間咁，你開始好驚。不過開始講對唔住，咁我後邊阿飛魚佢都講對唔住啦，對唔住啊！咁我一路跑咯，對唔住。咁我話對唔住邊個先得㗎？我話對唔住啲乜先得㗎？咁一路喺度拗，然之間就喺我唔為意底下，喺我嘅左手邊，我咪同你講一路沿住係一個山嚟㗎。忽然之間呢一座山多咗一個山墳，唔係山墳，我唔識講，佢係一個好似灶台啦，即係一個灶台下邊有嗰啲好似豉油啊，即係你浸豉油嗰啲缸，我就見到係有兩個，我見到兩個。咁阿飛魚咧，佢就見到有4個嘅。嗱，但係呢一度又係好奇怪嘅，即係點解我話係一個異空間？因為我解釋唔到點解會出現，佢一路係喺我後邊噶，但係喺我見到呢一堆墳頭或者一個醬缸之類嘅嘢啦。阿飛魚係忽然之間喺我左上邊嗰個灶台上邊嗰度碌咗落嚟，跟住佢跪咗喺度拜，佢話：哎呀，對唔住啊，對唔住，佢係真係拜。咁我都見到啦，咁冇啊，咁我唔識得答，但係我就唔知點解我個下意識係有一個好唔舒服嘅感覺，咁就我就左手我拉住佢喺度跑嚇，就開始係我又係繼續見到我係喺度上緊山啦。which 阿飛魚同我講佢當時佢係落緊山啦，whatever 啦。咁但係我捉住隻手跑，咁又唔知跑咗幾耐嘅時候咧，跟住呢一個又係我見唔到嘅嘢嚟嘅，但係我係知道阿飛魚用意識同我講，即係我同你講話，其實我哋講唔到嘢噶嚇。全部係唔知點解已經係用意識溝通噶啦嘛。咁阿飛魚就係話：喂，前面見到有個人喎，咁我仲問佢話見到個人，我見唔到啊。喂，有個阿叔喺度，冇樣嘅喎。咁我話冇樣，你仲同人打招呼，咁一路拖住佢行。咁原來我哋一路喺度講緊話一路跑一路喺度對唔住啊嘛。咁阿飛魚又喺度拜緊啊嘛嚇。咁我個感覺就係開始唔知點解，我覺得我係走到出去嘅，同埋顏色同埋感覺亦都隨住越跑越耐係有一啲不同啦。我個感覺我開始有個意識會揸翻住啦，即係你睇回魂有啲揸住個意識嗰啲咧嚇，即係揸翻住個意識啦嚇。咁一路跑，到最後就係忽然之間我出翻嚟咧，就係喺大約喺鰂魚涌柴灣即係有嚿出名恐龍石嘅位。咁我忽然之間見到另外一個老人家，咁我先知道我出咗嚟。咁個故事雖然係好短啦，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犀利嘅體驗嚟嘅。而我出翻嚟嘅時候咧，我咪同你講一路我喺度睇緊隻錶噶嘛，隻錶永遠喺11點半，但係突然之間出翻嚟嘅時候咧，隻錶係喐嘅嚇，係變翻12.3嚇，咁個故事大約係咁。係非常多謝阿陳飛嘅來信嚇。我自己都好似分享過一啲進入異空間嘅情況啊。咁其實大同小異啊，都係咁上下。不過咧，佢喺信件入邊咧，最後尾都有問到一個問題嘅，就係唯一想問到你。就同佢查詢，就係咧有冇發覺到啦入去異空間或者係結界嘅一啲記憶啊？咁如果啦當時真係唔記得咗，係會封印喺一個記憶入邊嘅。咁咧直至到某年某月某日有啲事情嘅觸發位咧，咁啊到佢出現嘅時候，先至會再浮翻晒出嚟。就好似我嘅奪舍啊，牽涉到屋企人
包括爸爸媽媽同埋我老婆當時初戀啊。咁但係呢一段20幾年前嘅記憶，到今時今日得我同我阿媽記得，另外我老豆同我老婆就好似俾人 delete 晒啲記憶一樣咁樣。咁我當然完全明白晒你嗰個點解會有呢種咁強烈嘅感受啊吓。咁你提到呢一種咁樣嘅平時睇嘢完全唔記唔起呢個情況呢，又或者我諗大部分嘅人呢，多數都係夢境記唔起吓。咁如果你真係有啲能力嘅呢，就通常就係你平時嘅嘢見到一啲唔平凡嘅嘢呢，會記唔起吓。咁你提到呢種咁平時記唔起、完全唔記得嘅情況呢，要去到某一個特定嘅契機嘅時候，先至好似火山爆發一樣咁樣浮翻晒出嚟嘅時候呢。咁呢個喺心理學同埋大腦機制入邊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經典，而且亦都係真實存在嘅一個保護機制嚟嘅。咁以前我都會咁，都會咁啦吓，我都有講過啦。咁但係我後期呢，我自己都會揾到一種方法去解決呢啲事。或者係應對啦，唔好去解決啦。咁啊，呢個喺呢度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咁樣嘅理論吓，咁睇下大家能唔能夠理解，同埋能唔能夠接受得到，同埋實踐到啦。咁首先呢，我就需要俾大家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人體機制呢，即係人體個身體嘅保護機制係大概係點樣運作先吓。咁無論呢，我哋係喺異空間、喺結界、喺呢啲充滿咗神秘色彩嘅什麼角度去睇嘅時候呢，定係用一啲現代嘅心理學去解讀呢啲咁嘅事嘅時候，呢一種記憶嘅封印或者係解封，其實都可以揾到一個好有共鳴嘅解釋嘅。咁啊，例如就係你提到嘅嗰段記憶牽涉到奪舍，以及一啲可能最親屋企人啊、父母啊、初戀老婆啊嗰啲咁樣啦。咁呢啲極有可能呢係一段相當喺當時對你嚟講相當大嘅精神衝擊嚟嘅，一啲恐懼啊，又或者係認知混亂嘅一啲經歷啦。喺大腦嘅防禦機制入邊呢，當遇到一啲咁誇張、咁大嘅衝擊嘅時候，超越咗一啲當時心理上邊、心智上邊可以承受嘅一啲極限呢，大腦呢係會保護你嘅心智，或者係令到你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嘅。咁所以會幫你將呢啲記憶咧打咗包啦吓，所謂嘅即係 pack 好咗，咁並且好精確咁樣封鎖咗喺個潛意識最深處嗰度，就好似起咗一個結界咁樣去圍住咗佢。當你係冇辦法去記得翻佢嘅。咁我要聲明一點咧，就係呢啲記憶咧就唔係消失咗嘅，亦都可以話俾你聽，呢啲咧就唔係完全冇晒吓，有曾經發生過嘅嘢咧就唔會唔見咗嘅，只係你唔記得咗嘅啫。咁點為之唔記得咗咧？就係嗰個檢索嘅路徑。嗱，我哋用一個容易啲理解嘅方式吓。檢索嘅路徑，即係譬如你去圖書館揾嘢，你一定要有個路徑，你先揾到嗰本書噶嘛。你喺嗰個圖書館咁大嘅藏書庫入邊，要揾幾粒字，其實唔係咁容易。咁一定要揾翻個檢索嘅路徑，你先至可以揾得到嗰個記憶嘅。當時大腦就係將呢個檢索嘅路徑呢直接 delete 咗，直到幾十年之後，當你嗰個身心狀態呢夠晒成熟啦，又或者係遇到某啲特定嘅氣味啊、聲音啊、畫面啊，或者情緒波動啊呢啲咁樣嘅契機位嘅時候呢，呢個結界呢先至會突然之間打開。所謂結界，即係你嗰個大腦將你嘅記憶打包咗嘅嗰個情況啊，唔係真係一個結界。咁個記憶就會瞬間咁回流，湧翻晒出嚟。我打個比喻啦，我哋接觸呢啲咁嘅事情呢，就好似每一日接觸事情啊，唔係淨係一啲靈異或者係詭異，你唔能夠接受嘅事情。所有嘅事情接觸嘅事情，就好似喺山上邊一啲水流一樣啊，一路咁向下流。佢哋會係匯集喺一個山谷形成嘅一個塘入邊儲存起嚟。咁但係呢，你呢個水塘入邊呢，就揾唔到。即係你喺個水塘邊撈都好啦，你撈唔翻每一滴水噶嘛？你嗰一滴水係嚟自邊一條水流，你係完全冇方法去知道究竟係乜嘢嚟嘅。咁我呢就有兩個方法。咁第一個呢，就係好多玄學家、玄學師傅或者係一啲心理諮詢嘅醫生都會建議你會去做嘅嘢，就係順其自然，因為呢一樣嘢呢係唔影響你生活嘅，即係唔構成影響你自己嘅心智發展嘅。
咁因為係一種無止境嘅搜尋，亦都係一種冇必要性嘅尋根究底嚟嘅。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嚇，即係頭先所講啦，你要喺嗰個塘入邊撈翻嗰滴水係邊度嚟，出處喺邊度啊，跟住尋根究底啊，究竟我遇過啲乜嘢？咁其實嗰樣嘢係冇必要嘅，即係喺大家嘅現實生活入邊。咁只要向前行咁就得噶啦嘛。咁呢個係一個唔執着嘅做法嚟嘅，即係當嗰個記憶同千千萬萬嘅潛意識碎片，即係個大水塘啦，混為一體嘅時候，夾硬去撈呢，只會令到嗰個水質變得渾濁，咁反而會令自己陷入一個執着嘅痛苦。呢個呢，就係大部分人處理呢啲情況嘅方法啦。個有個優點嘅就係放過咗自己，咁等時機成熟嘅時候，個水塘滿瀉啦，又或者係乾塘嘅時候呢，個真相就會自自然然會浮現嘅啦嘛。咁缺點就係咩呢？好被動啦，咁而且亦都係等待啊，你唔能夠主動去出擊啦，啊，你只能夠等待嗰個契機出現，嗰個trigger位出現啦。咁同埋嗰個過程入邊呢，可能會有一種叫做唔知自己漏咗啲乜嘢嗰種不安全感啊。咁呢個就係一個缺點嚟。咁第二個方法呢，我就係後尾自己學識嘅，亦都係打個比喻啦吓，又係具象少少講，就係呢：你喺嗰啲水流入去嗰個大水塘之前啊，匯合之前，你喺嗰個水流嘅路徑中間掘個窿喺度，掘個氹喺度，將呢啲水引流，再儲存起嚟，咁啊等到適合嘅時候去解構佢，咁樣會比較容易啲記得到失去咗嘅嗰個短暫記憶啊。簡單講就真係主動啲去開闢一個緩衝區啦，又或者叫臨時檔案file 啦吓，叫 folder 啦吓。咁咁樣做咧，其實係建立咗一個安全網嘅。咁當你知道某啲嘢經歷緊嘅時候，例如可能你會入咗去一個異空間啦、結界啦，或者係超自然嘅衝擊底下，太過震撼啦，咁你嘅意識咧可能會做咗一個分類嘅動作，就等於頭先阿陳飛所講嘅，一路行好似一路 delete 緊啲嘢咁樣，因為呢啲嘢係你個大腦保護緊你嘅一個機制嚟嘅。我自己就唔中意嘅，因為以前咧我都好似阿陳飛咁樣啊，都係有好多嘢都唔記得，咁後尾咧我就強行令到自己去記得一樣嘢，真係掘個氹啦吓。將呢啲記憶分流咗佢，咁唔俾佢直接跌入呢個大水塘入邊啦，咁保留翻呢個叫做檢索嘅標籤啦。掘呢個氹呢，其實根本就係開一個專屬嘅 file 一個 folder 啦。咁啊，因為你一早已經做好引流啦嘛，咁啊將佢哋從普通嘅日常記憶隔開咗，咁所以呢，當你日後你自己身心準備好啦，咁你想去解構一啲嘢嘅時候呢，你就可以去啲唔需要去個大水塘度揾啦，咁就直接去呢個氹嗰度呢，就入邊攞，咁啊清晰好多啦嘛。咁具體上呢，有啲步驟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即係唔係齋講嘅。咁第一個步驟呢，就係咩呢？步驟一啦吓，咁啊搶時間啊，記住一定要搶時間。因為個時間係過得好快嘅，大腦啟動呢個機制之前呢，其實係分秒必爭嘅。同佢，你一 feel 到你覺得自己經歷緊一啲好衝擊、好匪夷所思，而直覺亦都話俾你聽，喂，呢段記憶呢係一定會冇噶。咁你呢，第一時間就一定要將自己釘喺嗰個情況下邊啦。咁點樣釘自己喺嗰個環境度呢？嗱，首先如果你可能頭先阿陳飛咁啦，有手錶啦，有鎖匙又好，一條手繩又好，乜都好啦，用力咁握住佢，即係大力咁樣捏住你自己而家有嘅嘢。你其實如果佢冇嘅話，你咪將手指甲陷入你自己嘅手掌心，一路捏住佢咯，將自己嗰個清醒度還原咗先。因為當時你一定係喺一個唔算太清醒嘅狀態，你覺得自己清醒嘅吓，但係嗰個狀態未必係清醒嘅，因為可能你已經陷入咗一個唔知咩嘅狀態底下啊，未必係人哋 set 嘅一個地方嚟噶，可能係你自己陷入咗某一啲情況。咁你嗰個感官狀態，你一定要係鎖定咗你當時受到嗰個精神衝擊係究竟發生咗咩事，要將呢個情緒、呢個情況、呢個衝擊分開晒佢先。你用力咁握住一啲實物咯，咁譬如可能手指甲陷入你自己嘅掌心，將自己即係將呢一樣嘢話俾大佬聽。嗱，我其實而家好清醒噶，我而家好醒噶，我需要記住呢一刻嘅嘢。
咁你就係記住將你呢個情況分離咗出嚟先。咁第二個步驟就係你要掘氹啦，創造一啲情緒或者係感官嘅緩衝區嚟嘅。咁你唔需要即刻好理性咁去分析你而家發生緊啲咩事。譬如好似你行緊山，嘅時候，你發覺你自己點解會一個上一個下，即係一個前一個後？咁點解見到嘅嘢咁奇怪嘅呢？咁點解會好似永遠都轉緊彎咁樣嘅呢？首先你唔係着重喺嗰個認知系統入邊。你點樣去分析？我而家係做緊呢啲嘢，我點解會咁樣？你唔好問點解先，因為你嗰陣時你嘅認知系統已經 overload 緊㗎啦。你只係需要當時用純粹嘅五感同埋個情緒引流翻自己出嚟。例如係咩呢？個做法就係喺嗰個心入邊好細細聲咁同自己講：我而家好驚，好驚嘅原因係咩呢？因為我見到啲乜乜乜，可能呢度嘅空氣好凍，可能係一陣怪味。我見到我阿媽嘅眼神好奇怪，即係總之有呢啲咁樣嘅你見到嘅嘢，將佢喺個心入邊講一次，敘述一次出嚟，唔好俾呢啲衝擊直接入去潛意識流去個大水塘。你將佢哋翻譯成你最直接嘅一個感官嘅標籤，你覺得你而家見到嘅嘢係一個咩嘅感覺？將佢講出嚟，將佢諗出嚟，就等於大腦開咗一個叫做未解之謎嘅一個臨時檔案夾啊！即係好似掘咗個氹咁樣。好啦，到第三步驟啦，就係引流咯。咁點樣引流呢？例如你所講嘅嘢，如果你即時係記低嘅話，你見到嘅嘢、諗到嘅嘢，頭先所講嘅情感上嘅嘢，你可以即時記得低嘅話呢，就盡快去記低。但係當時你可能係手震啦、心跳好快啦，根本係寫唔出任何一本完整嘅文字啦日記又好，乜都好啦。所以你引流嘅技巧唔能夠係完美嘅，只可以捉重點嘅，不求完美咁樣去記錄低佢。咁個做法係咩呢？嗱，最快最直接嘅，你有電話噶嘛，錄音啦咁你可能會質疑我而家已經喺個異世界裏邊，咁我拎住嘅嘢會唔會係異物嚟噶？用唔到噶咁樣？咁錄音錄唔到嘅，咁咪攞起呢個紙筆墨啦，攞啲嘢記低佢咯。咁你即係其實我哋人記嘢嘅方法有好多噶嘛，除咗用個腦之外，咁可以用電話啦有錄音功能嘅嘢啦，你有相機嘅用相低自拍啦。咁如果唔得嘅話，咁你咪用呼吸聲，當時呼吸聲恐懼感直接錄翻落去嗰樣嘢嗰度。如果真係唔得嘅，冇嘅，咁攞張紙，又或者攞即係電話錄唔到音嘅，你試下電話有啲咩功能用到啦咁可能就係關鍵字寫晒出嚟，或者係有紙筆嘅話，都用寫紙筆寫晒落嚟。有啲寫住啲咩，例如阿媽啊、奪舍啊、初戀啊、日期啊、好凍啊、眼神啊、光圈啊，即係總之有呢啲咁樣嘅字眼寫翻晒出嚟。呢啲咁嘅碎片呢，其實係引流入窿嘅一啲水嚟嘅。你唔需要好完整咁將成條河流寫晒出嚟、畫晒出嚟，你將最重心、最核心嘅結晶呢寫翻晒出嚟。咁你日後見到呢幾個字，你就可能會知道發生咩事。你喺未出現嗰個出嘅位嘅時候呢，咁佢已經可以幫你呢個氹打翻開噶啦。咁第四步驟啦，比較緊要啲嘅就係當你做完晒上述嘅記錄之後呢，你個氹其實已經掘好咗噶啦嘛。咁水流亦都引咗入去啦。咁呢個時候呢，你就可以放鬆噶啦。咁啊，任由個大腦去由佢開啟嗰啲咩防禦機制啊，你驚又好，乜都好，斷片又好，乜都得啊。咁因為你已經記低晒，收好呢啲記憶，呢啲記錄唔係記憶，收起呢啲記錄。咁同時同自己講一聲，我已經將最重要嘅嘢安全放好，有信心。咁而家我就可以翻去過正常嘅生活啦，即係過翻你揾翻個出口位啦，咁樣咯。咁簡單嚟講呢，最具體嘅做法就係將個感官拉翻去現實啦，提取翻嗰個感官嘅標籤，再留低一啲碎片嘅記錄。跟住專心好安心咁去轉身咁去忘記你見到啲乜嘢，或者係你擔心啲乜嘢，咁已經 OK 噶啦。我係啦，我個處理方法就係咁樣咯，即係譬如可能我夢境入邊經常都會出現一啲咁樣嘅情況啦。我經常同大家講，我夢境入邊會入咗去人哋個夢啊，會唔知點樣啊，會睇到啲嘢啊咁樣。咁好多時我都係第二朝都會醒嘅時候就會好記得啦。
咁你隔咗個零鐘就真係洗咗腦一樣噶啦，乜都唔記得噶啦。咁我通常咧就會擺個電話喺床邊嘅，一真係覺得自己咁嘅情況咧，我就即刻彈起身，一係咧就熬醒隔離阿太太啦嚇，咁啊同佢講一啲咁樣嘅字眼咧。咁當然啦，咁佢都係人嚟噶嘛，你熬醒佢，咁佢都會唔記得㗎，係咪？佢都好似第二朝起身，佢都好似發咗夢長夢咁樣噶嘛。咁最好就係自己記得嚇。我通常我就會習慣擺部電話喺側邊啦，咁就臨瞓之前開咗個 notepad 喺度，咁跟住你一解鎖嘅已經入咗去 notepad，咁你就可以打字嘅啦嘛。唔打字嘅你可以錄音又得，乜都得。咁我就習慣係咁樣嘅。咁到第二朝我再起身睇翻嘅時候咧，我就會見到一啲好似發夢會寫低嘅字噶啦。咁久而久之，你咁樣做嘅話咧，你就會習慣到好醒瞓啦。第一啊，咁第二就係你會好知道自己點樣去處理呢啲咁樣嘅幻象啦。人哋睇就叫幻象啦，係啦，就係咁咯。同埋都要回應阿陳飛一句，係啊，我同你應該年紀差唔多。我以前做過 IT 嘅咁我都知道咩叫 DOS 啦。當然即係打曲嗰啲啊嘛，黑掹掹一個 mon 或者係綠色字或者係白色字。我玩嗰陣咧就係綠色字嘅，再早期啲嗰啲打 mon 真係冇彩色嘅，得兩隻色嘅啫。咁就係啦，咁咯。咁今集咧就嚟呢度啦。咁中意就 like、share、subscribe。咁另外咧，我又想同廣大嘅聽眾講一講啦。咁咧，我之前咧就除咗陳飛之外咧，我亦都收到一個國內嘅聽眾係啦。咁佢哋咧就係一間公司嚟嘅。咁嗰間公司咧就遇到一啲靈異嘅事件。咁而嗰間靈異嘅事件咧，佢就錄音俾我，好長下嘅，咁亦都非常之精彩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咧，我亦都去信佢哋，就同佢哋講，喂，你介唔介意我再重新剪輯一次，跟住就放上嚟啊咁樣。咁但係佢哋一路都冇回應我。咁我希望如果佢哋聽到呢一集嘅話咧，咁就可以盡快回應我啦。咁如果你唔回應我就照剪出嚟噶啦，係啊。咁其他如果大家你哋覺得如果用呢個方法可以令大家聽得更全神嘅話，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嗰度討論一下，就係咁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